願主與你們同在。我與你的心靈同在。恭讀聖瑪竇福音。主願光榮歸於你。那時候，耶穌被聖神帶到曠野，受魔鬼的試探。他禁食40晝夜之後，就餓了。試探者前來對他說：你若是天主子，就命令這些石頭變成餅吧。他回答說：經上記載，人不僅是靠餅生活，更要靠天主口中說出的每一句話。隨後，魔鬼帶他到了聖城，使他站在聖殿的頂上，對他說：你若是天主子，就從這裏跳下去吧，因為經上記載說，他為你吩咐了他的天使，用手托住你，免得你的腳碰在石頭上。耶穌回答說：經上又記載，你不可試探你的天主上主。魔鬼又帶他到一座極高的山上，把世上所有的國家和他的榮華指給他看，對他說：你若跪下朝拜我，我就把這一切都送給你。耶穌回答說：撒旦，走開，因為經上記載，你要朝拜你的天主上主，單單侍奉他。於是魔鬼便離開了，就有天使前來侍候他。耶穌基督的福音。我們讚美你。今日你聽到基督所受呢個3個誘惑咯，我哋每一個人其實都經驗過嘅。第一個為食物，第二個為咗名譽，第三個為錢財。我哋後生嘅時候，邊個冇勞碌過為家庭、為仔女勞碌奔波賺錢啊嘛？賺錢係現實嚟㗎。有人話喺香港嘅時候話做政府工最好㗎啦，鐵飯碗喐唔到嘅。所以有啲教友就笑神父，神父啊，特別修會嘅神父金飯碗啊嘛，跌都跌唔爛嘅。但你又知唔知我哋最開始嘅時候道明會每一個修士神父朝頭早起身要出去乞食嘅。如果你嚟個泰國啊，譬如去清邁啊，你會好早見到啲和尚啊出嚟化緣啊。我哋嗰時就係咁樣嘅，兩個修士神父出去，真係喺每一家每一戶嗰度去收集人哋俾我哋嘅奉獻。所以以前我哋叫做托缽修會啊，方濟會都係咁樣嘅。但係時間變咗啦嚇，我哋有啲變化。但係人為咗生活奔波，又何嘗唔係我哋一個生活嘅寫照咯？所以我哋唔好睇低話，哎呀，我哋為錢奔波，我哋為生活奔波，好似同信仰格格不入，並不是嚇。我哋一陣間睇落去，唔好咁樣睇呢件事。如果唔係，我哋會覺得我哋入唔到信仰嗰個核心㗎。名譽一樣啦，樹要留皮，人要留名。就算係孫悟空，佢都曾經喺佛祖嘅五指山上面留低齊天大聖到此一遊。有時如果你去嗰啲名勝古蹟，就算你去到羅馬哈，有啲古蹟真係有啲人喺上邊刻咗啲名啊，乜嘢係到此一遊，即係呢啲我哋覺得真係有需要咁留低呢個名，但係原來人個名咧係咁重要嘅，好希望我能夠萬古流芳下，個個都希望係咁樣。最後一個啦，我哋嘅權勢啊！每個人都總有一啲權力㗎，
就算你話冇啊，神父我做工作好簡單嘅就冇權啊，但你做父母就係一種權力嚟㗎，知道嗎？你做父母啊係一種權力。但係我哋面對耶穌，其實呢三個咧，我哋可以從另一個角度去睇下，對耶穌嚟講，呢三個誘惑又係啲乜嘢呢？第一個誘惑，個魔鬼叫佢，你將個石頭變咗麵包啦。其實佢要求耶穌嘅係乜嘢啊？要求耶穌就係，你可以教導啲人，人係可以不勞而獲㗎。嗱，呢個正正就係頭先神父同你哋講，我哋唔好睇低工作，我哋唔好話睇唔起我哋努力去賺錢呢件事啊！我哋睇唔起嘅先係乜嘢啊？不勞而獲啊！我哋過年之前，台灣大樂透開出1.6億，一個人得獎。如果你喜歡幻想嗰個係我就好啦，你諗都唔好諗啊！真係好咩？諗真啲哦，真係好咩？你中咗1.6億，咁神父中咗1.6億，係咪我唔做神父啦？我都70歲啦，1.6億打跛腳都夠食啦，係咪？原來要講嘅就係一樣嘢，我哋嗰個價值觀啊！如果我哋價值觀睇唔啱，我哋話，神父好似成日都話我哋要神貧啊，我哋要乜嘢啊，咁好似睇唔起嗰啲努力工作嘅人，咁你就錯啦。喺我哋教會嘅倫理教導裏邊啊，我哋努力賺錢去改善自己嘅生活，我哋循正當嘅途徑，每日辛勤工作，揾到啲錢改善我哋家庭嘅生活，點解唔得啊？正確啱嘅，你前半生好努力咁樣去工作，去揾積聚咗啲財富，而家安享晚年，點解唔得啊？唔得嘅係乜嘢？唔得就係成日去幻想不勞而獲，去中大樂透嗰啲就唔啱咯。有啲人啦，報紙講下，抌好多錢落去，希望一注就贏啊！係咪叫一注啊？一注就贏嗰班嚟，但係好多都係去咗就係冇㗎啦，基本上係賭博嚟㗎。如果你將你咁辛苦揾翻嚟嗰啲錢咁落去抌咗落去，就係搏一筆橫財，呢個先係基督今日福音裏邊提醒我哋嘅人生，唔好期待不勞而獲啊！不勞而獲嘅錢財，你係食唔安樂、瞓唔安樂嘅。我哋要記住，我哋人係需要工作，人係需要每一日辛勤去努力咁樣去為我哋嘅生活，我哋出力去努力為自己嘅生活安排。所以如果你以前係已經好努力去工作啦，而家有一個安享晚年、安安樂樂享受啦，唔使唔安樂。但係嗰啲不勞而獲嗰啲咧，就真係可能會日夜擔心，唔知幾時人嚟偷晒佢啲錢啦。第二個嗰個誘惑，佢話如果你係天主子嘅話咧，你就叫天主嘅天使托住你，你好似空中飛人咁跳落去都唔緊要嘅。佢就叫耶穌做乜嘢啊？佢叫耶穌，你叫你嘅天主俾個保證你啦。佢想耶穌基督動搖佢嘅信心啊！睇我哋自己下咩時候我哋會動搖信心啊？特別喺信仰生活裏邊，我哋祈禱好耐，天主好似都隱咗形，聽唔到我哋講嘢咁樣。嗰時候係咪我哋嘅信心會動搖呢？係咪呢個時候我哋就唔再相信天主呢？天主，我求嚟求去，你都唔聽，你都唔俾我嘅，係咪咁樣就會覺得呢一份嘅信仰唔值得你堅持落去呢？兄弟姊妹，你有冇諗清楚啊？我哋
對基督嘅信仰啊，唔係淨係靠一個保證啊，我哋係靠信賴啊。就算天主點樣好似天主唔聽我哋嘅祈禱，我哋仍然要信賴啊。基督喺佢生命最困難嘅時候，佢話天主啊，如果你願意嘅話，你將呢個苦爵拎開啦。天主係冇聽到佢嘅說話噶，天主係冇嘅。我哋人嘅祈禱成日好奇怪嘅，我哋畫咗個框框，天主啊，你挑落嚟吓，你按照呢個框框，按我嘅意願，唔好按你嘅意願吓，你俾我啦。我哋以為我哋咁嘅祈禱，天主按照我嘅要求咁樣做，天主就係錫我、愛我，呢個天主值得我信賴佢。睇清楚，原來我哋嘅信仰係咁樣嘅。如果我哋嘅信仰只不過係咁樣嘅一個框框，我哋天主啊，你保證我吓，保證我嗰啲花日日都開，天日日都藍，唔好落雨啊！我哋雨水太多啦，我哋要天主挑入去我哋嗰個祈禱嘅框框，我哋祈求嘅框框。如果天主唔答應咧，我對你有啲失望啊！天主，我哋天主個信賴係咁樣嘅咩？我哋對天主嘅信仰係咁樣嘅咩？如果今日天主唔信我意，我就唔信佢哋咩？咁我點樣念天主經啊？願你的名奉行在人間，願你嘅旨意奉行在人間。其實唔係噶，不如你念願我的旨意奉行在人間啦。願我的旨意啊！但天主經唔係咁念嘅，你仔細去諗一下，連基督作為人，佢最需要天主喺佢身邊，佢最用人嘅最脆弱嘅時候去求天主，天主都冇答應佢，冇啊！所以我哋對天主嗰份信仰唔係要一個保證，係我哋對天主嗰份信賴。第三個有學，天下萬物所有榮華富貴，我俾你。財富啊嘛，邊個唔想要財富？但係財富好容易讓人迷失。你知唔知財富背後帶嚟嘅係乜嘢啊？你知唔知點解嗰啲有錢人越有錢越想有錢啊？因為原來有咗錢之後帶嚟嘅係乜嘢啊？係權力，權力帶嚟嘅係乜嘢啊？係操縱。你今日表面睇上嚟呢個世界嗰啲經濟下咁樣流轉，啊好犀利啊咁樣。其實呢啲有錢人，唔好意思啊，我唔想點名，但係大家都知道嘅。美國總統 Trump 咁有錢，點解佢仲要做總統啊？佢要權啊嘛，佢要權去操控呢個世界啊嘛。你睇佢而家玩緊成個世界㗎，睇到嗎？我用關稅去玩你，我有權。你仍然將美國第一，其實佢講緊美國第一嚇，其實佢更想講係咩啊 ？Trump 第一。你哋個個都嚟朝拜我，佢好似今日第三段誘惑一樣啊！你跪低啦，你跪低朝拜我，我將天下所有萬物賜俾你。唔好意思嚇，我應該係唔提人名，但係我對於佢真係一啲好感都冇。佢係咁樣玩緊成個世界，或者佢以後唔俾我去美國唔緊要，我唔需要一定要去美國。係啊，你睇到嘛？有錢就買到權。我哋有句俗語講咩啊？閻王易見，小鬼難求。小鬼係一個權嚟㗎，連小鬼都可以賣弄權勢啊！權可以腐蝕人心㗎，所以
咁多年嚟修會，我死都唔肯做會長。唔好意思啊，我唔係話我哋啲會長唔好啊，但係我自己即係會有啲驚。即係當你坐咗喺我自己親眼睇到㗎嚇，唔係我唔係講笑。我去咁多修會裏邊講避靜嚇，我睇到個現象，我覺得好可悲啊！有好多做過會長、做過嗰啲高位嘅人啊，上咗嚟之後退落嚟啦，唔可以喺神壇落翻嚟啊，落唔到啊！明明已經退晒，唔做會長唔成㗎啦，係平民一個。唔係啊，我以前係會長，所以你而家都聽我講。有唔可以喺神壇落翻嚟啦，落唔翻啊！如果人上咗神壇落唔翻嚟啦，就係今日魔鬼想要。所以我哋喺加拿大主教好嚴嘅，溫哥華7月1號換神父，唔該你神父7月1號半夜12點之前你離開你個堂區，唔好再翻嚟，多1分鐘都唔俾你留，你唔好搞呢個堂區啦，你退咗落嚟就係退咗落嚟。我哋會是一樣，所以近呢幾十年我哋啲總會長嚇，甚至乎我自己啲省會長睇到係真係好謙卑啊！做咗咁多年總會長，落嚟就係落翻嚟埋名隱姓，埋名隱姓，繼續做一個無名嘅會士啊，繼續做宣講嘅使命嘅啫。係啊，當我哋人面對我哋基本嘅人生要求，我哋為我哋生命奔波，為食物奔波等等，為生活奔波 OK 嘅。但天主喺邊度啊？如果我哋嘅心只不過每一日拼命揾錢、拼命工作，祈禱唔記得咯，主日彌撒唔記得咯，呢個時候我哋就要警醒啦。當我對天主嗰個信心，我哋要求一個保證嘅，我個保證就係天主啊，嗱，我嘅祈求就係一個框框，你挑落嚟啦，你一定要滿足我嘅框框嘅祈求，我先繼續信你。唔係嘅，就算天主唔答應我哋對天主係一份信賴，一份信仰嚟嘅。第三個，對於世間所有嘅權勢、權力，我哋唔好眷戀。就算以前你點樣輝煌，唔好眷戀。好實際嘅就係我睇返喺家庭啦，家庭裏邊做父母年紀大咗啦，我哋真係要講一句嚇，就算我係長輩嚇，好似我係舅父啊、阿叔啊咁樣嚇，我都有咗個長輩身份，就係仔大仔世界，佢哋有自己嘅生命。呢兩日我好體驗好深嚇，因為有一個教友一直同我分享，神父教下我個仔啦，佢而家有女朋友啦，唔識阿媽咁人有女朋友啊嘛，咁你即係咁你識自己嘅位置喺邊度啊嘛，明白嗎？知道自己嘅位置喺邊度，你知唔知道啊？人年紀大咗咧，唔好惹人討厭啊！自己知道自己嘅位置喺邊度啊！好似我而家我喺呢個團體，我最大嘅年齡最大嘅，但係我知道我唔好阻住個地球轉啊！呢啲後生仔，佢哋後生仔呢啲修士，佢哋有自己嘅生活，自己嘅一啲價值觀、人生觀，真係要我出聲嘅時候先出聲啦。我哋有自己位置噶嘛，有自己位置，好好地坐喺度，人哋會尊重你噶嘛。但係如果我哋不斷去干涉呢啲後生仔啊，你到最後嗰個後果係咩啦？大家都不和，大家都會覺得好唔舒服。點解我仍然可以喺呢班後生仔裏邊仍然坐得咁安樂啦？因為我知道我個位置喺邊度。唔出聲嘅時候，真係唔好出聲。
知道嗎？我哋有自己應該有做嘅一份。今日我已經唔係副會長，今日我已經唔係導師，咁我就唔應該再講副會長嘅説話，我唔應該再去講導師嘅説話，我有我嘅位置去講説話。今日呢3個誘惑，其實係一個新年一個好好嘅提醒，提醒我哋睇清楚我哋對財物嘅態度，我哋睇咗我哋信仰對天主依賴，我哋睇清楚原來世間所有嘅權勢，所有一切都唔可以讓我哋遠離天主。兄弟姊妹，人生避唔開誘惑，我哋唔可以求天主，天主啊，你將所有嘅誘惑免除我啦。但係我哋可以每一日念天主經嘅時候，就祈求天主不要讓我們陷於誘惑。新年新希望，希望今日呢一段正道分享，同大家一個新年嘅互相勉勵。咁神父一陣間啦，就會同大家送聖灰。嗰啲聖灰咧，星期3嗰時候，聖灰禮日已經祝聖過啦，所以我就用短短嘅1-2分鐘嘅時間，同大家講一講呢個聖灰嘅事情。一陣間你會聽到神父一陣間你嚟到神父面前，你有2個方式可以揀嘅。第一個，神父可以將聖灰喺你額頭上邊咧畫一個十字聖號，或者如果你覺得唔方便，你可以頭耷低少少，神父將個灰啦、聖灰啦灑喺你啲頭髮上邊都係得嘅嚇，2個方法都得，你自己選下。你會聽到神父講句説話，就係你們悔改順從福音吧，你們回頭悔改順從福音吧。呢2句説話，希望作為大家一個互相4旬期嘅開始，互相勉勵。原來我哋順從福音之前，我哋係要回頭悔改啊！咩叫做回頭悔改啊？回頭悔改就係我而家走生命嘅道路，我哋一個方向，我發現一個方向唔啱啊！點樣唔啱啊？唔係朝住我所信仰嘅天主嘅目標而行嘅時候，就係行歪咗路啦。行歪咗路，翻轉頭再嚟過，呢叫做回頭改過。有乜嘢需要回頭改過？每一位姊妹自己心裏明白，心裏清楚，唔需要神父一一去問你，因為你嘅良心係你最好嘅尺度。你認為你嘅良心係邊方面讓你覺得唔舒服？不管係你對家人嘅關係、對朋友嘅關係、對世物嘅態度、對財富嘅態度，或者你對權勢嘅態度，或者對名譽等等，你嘅良心會話俾你聽，呢個尺度喺呢度。特別係你係一個有信仰嘅人，你嘅良心係受信仰熏陶㗎。所以我基本上邊係會相信大家個良心都係一個正確嘅良心嚟嘅。如果真係唔識判斷嘅時候，就嚟問神父啦。所以記住，原來我哋要行福音嘅路之前啊，我哋係要回頭改過嘅。今日灑聖灰，為你灑聖灰、送聖灰，個意義就係提醒我哋先做一件回頭改過嘅事情。你知道先至可以順從福音。如果咁多年你覺得福音嘅路唔好行，行得咁辛苦，原來因為我冇回頭改過。其實每年4旬期開始，教會都係希望用呢句説話同我哋一齊共同勉勵。兄弟姊妹，記得你今日領聖灰唔係只係一個禮節，唔係人領我領。但你領咗之後，你領呢個聖灰下，係真係記住我要回頭改過，然後一個行動順從福音。順便提一下嚇，未領洗嘅兄弟姊妹一樣可以領聖灰㗎，知道嗎？唔使客氣嚇，我聖灰夠嘅，
我頭先叫副祭倒咗半樽出嚟㗎。咁而家兄弟姊妹，我哋服務兄弟姊妹幫助大家好似領聖體咁兩個，我哋排隊出嚟，好嗎？阿陸生可唔可以少少音樂？我哋唔使咁安靜，讓大家心情可以平和。我哋喺呢啲聖樂之中，我哋一齊去領受呢個聖儀啊！